哇！大家出去食飯嘅時候咧，真係有機會要自備餐具啦。啊，點解咁講咧？嗱，五哥首先唔係想講咧，最近嗰啲香港啊，可以啲動物入嗰啲寵物啊入去餐廳食飯嗰個政策就唔係，係講緊咧，哇！啱啱早幾日咧見到個網上啊有個遊客啊喺個郵輪上面啊，應該係食緊自助餐嘅時候啦，隻腳啊咁樣擺喺度咧，就有啲係嘛？唔知係咪香港腳定腳癬發作痕啊？有啲皮要拗啊！佢本身一開始咧就自己拗啦，咁我一路講嘅時候播片啊，真係帶你小心啊！慎入真係好核突下啊！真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用隻手而家開始用隻手拗啫喺度，喺隻手度拗，我費事放咁大啦！唉，睇到咧都真係想嘔啊！如果你食緊飯嘅時候，食緊飯唔好再聽落去啦，唔好再睇落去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係食緊飯咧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哇！之後隻手都滿足唔到自己啊，要揾隻叉咁喺度搞隻乜叉喺度挖自己隻腳啊，大佬！你睇下，哇！拗完拗爛腳之後咧，都跟住揾隻叉，你諗下，哇！我真係講完想嘔，你諗下。其實有時而家咧啲香港人咧話啲寵物可以入去啲餐廳咧飲嗰啲湯啊，用嗰啲餐具啊，佢哋話好核突啊！我真心講啊，我又覺得唔係嘅，即係其實好多寵物其實啲人當佢好似小朋友咁噶嘛，自己個小朋友啊，同佢錫都係咁啦。其實你問我寵物，我反而真係五哥接受到。但係如果你話哇呢啲嗱，真係講真心。你見到呢啲畫面，你有機會有恐懼，以後出街食飯你都會自備餐具啊！咁所以真心講，我都細個都成日都養寵物嘅，養咗幾十年嘅。大個之後咧，因為自己都照顧唔到自己啊，所以咧就唔養寵物啦，轉為照顧自己啦。咁所以咧你問我，如果嗰啲咁驚啊出去而家食飯，因為有寵物用嗰啲餐具嗰啲人咧，咁我建議真係你不如自備餐具啦。反正你都唔知道之前嗰啲刀叉啊、筷子啊，會唔會有人咁樣咁冇公德心我嚟捽腳皮啊！真係見到都想反胃啊！